有種嘢咧，你一係唔食嘅啫，鮮過啲牛蛙10倍，唔震都唔好食啊！等住10雞未夠喎。你一食過之後啊，你1個月唔食佢啊，你就身痕。我夠膽咁講，如果你哋趁未順德敢挑戰你一味，食咗之後肯定會話乜鮮都唔夠佢比。你話你啲嘢你唔夠膽食啊？你遲啲嚟一步啊！話俾你知。老闆娘今日啲貨新唔新鮮啊？超級新鮮，不過佢都識震喎，咁食嘅喎。你放心，絕對會震。嗱，未喐啊！新鮮到仲可以拎翻去養幾日，做緊運動嘅仲。哇！真係佢好似爬過嚟揾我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不過依家真係好少，即係佢係有你啲貨，但係咧好多人唔識處理，唔知道佢食過咁好食啊！當然啦，有靚嘢都要識食先得嘅，先落啲欠豬骨咬個粥底，等佢出一啲欠鮮味之後，就可以趁佢哋一起身巴舞紅區落去，8分鐘之後你就會試到彈親你老母嘅超正口感啦！甜鮮粥又甜，蛙又甜，有啲蛙跳落啲粥嗰度，啲肉仲更加軟，而且佢唔會多1分鐘啲肉就開晒，掂住啲肉都彈啊有汁嘅。啲肉拉到最盡，然後你一啖咬落去嘅時候，就好似橡筋斷晒咁，啪啪啪啪啪啪啪。忍住口，食多輪魚渣同埋肥牛，等啲粥越滾越鮮甜。老闆娘嘅魚渣真係要誇一誇。 Q 彈彈嘅口感之餘，仲可以食到嗰啲魚片一片片嘅嗰一種鮮味。佢係帶牛花邊嘅雪花，平時啲雪花咧一入口係即化嘅，即係唔使點嚼嘅。呢個話越嚼越香。講真啦，可能佢哋唔係最好食嘅雪花，但絕對係最抵食嘅。800蚊一大碟，食呢個粥一定要燴少少瓜，鮮到趴街，乜嘢都唔使落。哇！極品啊呢一啖粥，樂從極品。就咁已經夠晒味啊！係非常之鮮。食到呢個時候，我諗大家已經好似阿女咁拉都拉唔住啦。我要食3斤。咁就釋放你嘅天性，再點多幾斤。你食3斤啊？垃圾！你食5斤啊？識嘢！我食4斤，啱啱好。哎呀，真係救命啊！好正啊，係成個口都香晒嗰種感覺。而且佢好夠味。我真係覺得好啱1塊2杯。食呢啲蛙咧係一定要夠味嘅。呢個椒鹽咧，佢入邊啲肉咧仲係鮮甜嘅。阿女唔講嘢啊！我終於知點解肥仔平時咧食下都唔出聲啦。講嘢真係食得多啲。呢度除咗蛙之外咧，你呢個雞翼都係招牌嘅。我叫佢做超薄脆皮蒜香雞翼。呢隻啦，係呢隻。你媽都讚唔到啊！我每次你咧食完之後咧，我就打包1份雞翼翻屋企嘅，真係好正。食完埋單，癩蝦蟆變咗天鵝肉。你一食完之後，一個變咗禽獸，一個變咗拳王，非常鮮，非常好食。唔食就走寶，1分錢1分貨。我覺得呢度真係一定要你試試。你嚟到嚟咧，你就肯定會食㗎啦。你而且又唔使驚佢添嘅。你見到佢喐下喐下震下震下，你仲想食？重新講一次，樂涌真係唔係美食荒漠。冇錯，起碼呢樣嘢，我哋喺樂涌先食到咁嘅味道，咁嘅質量。你女你想幾時再嚟啊？我依家可以再去㗎，成日走啦，翻入去點都2味啦。阿女想食多2斤啊，話俾你知。再點多2斤啦。我未見過女中意啲嘢中意得咁交關。哎呀，最中意食蛙。